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今日我要講嘅咧就係喺網上面其中一塊即係最 underrated 嘅 hybrid 板啦，咁就係呢個 Santa Cruz 聯乘 Kava 嘅 Trick Surf 機啊。花板同呢個 surf 機咧其實就唔係幾夾嘅，因為咧通常咧 surf 機咧嗰個嗰啲 truck 就比較重啦，嗰個 clearance 又高啦，落地咧又唔穩定啦，咁所以即係呢三個大嘅原因咧，就令到你好難將呢個花板咧同 surf 機聯上一齊嘅。最老嘅品牌 Santa Cruz 咧就同呢個 Kava 做一個聯乘啦，基本上係即係兩間廠咧都係係業界裏邊即係 top 咁嗰度啦。即係佢哋生出嚟呢個怪獸咧，即係到底好定唔好咧？咁我喺網上邊咧就只係見到5條片嘅啫，包括埋即係官方嗰2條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應該就冇乜人咧好認真咁試過呢塊板嘅。咁點解我會買咧？都係嗰樣啦，平，因為咧大概240蚊啦，又減咗差唔多一半嘅，就減到120蚊美金。既然我上次都做過 Lanyards 嗰塊hybrid 嘅surf cruiser 啦，咁不如就試一試佢啦。咁佢個 spec 就比較有趣嘅，咁就即係我就買唔到佢即係 Popsicle skateboard 嗰款啦。咁佢就只係得呢一個咁嘅 shape 嘅選擇啦。咁佢就你會見到佢有一個effective kicktail 啦。咁呢個毋庸置疑啦。佢個 front kicktail 咧，咁其實雖則佢係尖頭但係佢都有個 front kicktail 嘅，即係你掃板咧都唔係問題嘅。咁佢個 concave moderate 啦，咁唔係話太深，亦都唔係話超平嘅。佢個 wheelbase 咧呢一個咧就比較長啊，呢一個係16寸嘅。咁佢拍片嗰塊咧就15.5寸。呢塊 pop 板嘅嗰個能力咧就會比另外Popsicle 嗰塊咧就會低少少嘅。佢用嘅 trucks 啦，前 truck 咧就 Kava C5，後 truck 咧就 Kava C4 嘅。轆咧佢係用咗呢個60mm 78A 嘅 OJ3 嘅，摸起上嚟咧就好腍你比起 Orangutan 咧嗰啲78咧就更加腍嘅，所以咧我摸上咧佢應該可能77、76都唔出奇嘅。好啦，跟住啦就要拆解呢塊嘢嘅3大謎，到底佢呢塊hybrid 嘅 Trick Surf 機咧係唔係話會好重clearance 好高，pop 唔到板咁咧？首先佢呢塊板嘅 clearance 咧係比較高嘅，時嘅板我哋就4寸啦。上次嗰塊咧就4.5啦，咁呢塊咧就再高少少嘅4.75左右。咁但係啦，你見到我咧拆咗個 riser 落嚟。咁點解因為咧，其實咧你唔用 riser 咧，佢都唔會 wheel brake 嘅。咁所以咧，我就掹咗佢落嚟咧，就令到佢而家減到咧，就去到4.5，就同上次Lanyards 嗰塊一樣啦。踩起上嚟，你會覺得佢高少少。咁但係咧我呢啲踩慣 cruiser 嗰啲咧，就絕對唔影響啦，唔 note 甚至乎唔 notice 個 difference 嘅。咁其實呢塊板咧攞呢手咧就非常之輕嘅，佢係2.8 kg 嘅啫。我攞其他板稱過啦，丁兒冇改過嘅就2.54啦，8.5嘅 Element 落嚟比較就2.46。咁所以啦，同一塊8.5冇改過嘅純 trickboard 嚟比較啦，佢咧都只係重咗400 gram 左右啦。咁其實咧個重量咧真係唔係相差太遠嘅。C5 咧係Kava 攞嚟專貨呢個skateboard 用途嘅 surf truck 嚟嘅，即係佢嗰個結構咧就同我哋平時嗰啲TKP 就接近嘅，咁當然有差別啦。有一個好大嘅 push factor 咧，就係 Santa Cruz 佢自己嗰條片啦。咁你會見到啦，佢嗰個manager 咧自己攞翻佢自己嘅 product 落去踩嘅，佢係 pop 到板，可以 ollie。可以 click flip 50-50 grind 嘢，即係最基本嘅 tricks 都玩到嘅。咁解除咗我呢個疑問，即係到底呢塊板可唔可以玩 tricks 我玩到 click flip 已經好夠，咁所以咧呢塊板咧絕對可以滿足到我對 tricks 嘅要求啦。玩 tricks 嚟講咧，都有一啲要注意嘅，因為啦，你睇翻佢嗰個前 truck 個 structure。
即係雖則佢 axle 嗰個位置咧就同你普通嘅 TKP trucks 係一樣，咁但係啦，其實咧佢落地重量嘅分佈咧係唔同嘅。因為佢粒釘喺度啦，佢個 Kingpin 喺度啦，佢塊板落地嗰個 vector 咧，你睇翻佢個 Kingpin 嘅角度啦，佢Kingpin 嗰個位置咧係比起你嗰個axle 咧係前嘅，咁所以啦，如果你落地嗰個位置踩得前嘅話咧，你落地嗰下個 vector 同嗰個 axle 咧就會變咗有一個幾大嘅距離，咁所以呢塊板咧，如果你踩得前嘅話咧，你係容易向前撲嘅，係啦。我試過啦，當然啦。咁後 truck 咧，由於呢塊板嗰個wheelbase 比較長啦，16啦，即係 pop 板咧，我就會覺得即係比較困難嘅，要揼得大力啲嘅。如果你買另一個型號嘅話，咁佢15.5褪前嘅話，咁 pop 咧係會容易翻一啲嘅。作為一塊 skateboard 嘅話，我覺得咧問題就真係唔係太大嘅，即係只係需要有少少 adaptation 嘅啫。好啦，跟住啊就要講講呢塊板嗰個作為一個surf skate 嘅 capability 啊。C5 truck 咧就比起呢個 CX truck 咧就絕對弱啲嘅。咁你 pump 咧個 efficiency 咧一定冇咁高啊，因為佢嗰個幅度啦都有限啦。axle 嘅闊度啦都唔係話太闊啦，佢係得9寸嘅啫，就去唔到平時一般RKB 嗰啲10寸嘅，咁所以咧佢嗰個 thrust 咧就會比較細嘅，pump 咧就會 pump 得比較吃力啊。不過當你之前比較過，即係當你踩過 Lanyards 嗰塊Bangerz truck 嘅話咧，咁呢塊咧絕對係比 Bangerz truck 咧係好好多嘅，即係起碼你 pump 嘅時候，你會感受到，喂係我起碼每一腳 pump 落去咧，你係有個 thrust 喺度，你個速度咧唔係話太慢，即係唔係話慢到咧我要落腳踩嘅。當你有比較之後，你就會覺得其實唔係太差嘅，佢可以嘅咁當然啦，你冇得同其他嗰啲幅度好大嗰啲 surf trucks 比啦。咁始終佢係要做翻個 stability 你見佢轉咧，佢都係圓翻去即係pivot cup 嗰個位嚟到做軸心嘅，係啦。咁最盡咧就咁樣嘅。佢行直線咧都 OK 嘅，即係同 Bangerz 一樣，你drop in 落地咧會有太大嘅問題嘅。咁所以啦，即係以我平時踩板嗰個習慣啦，9 crew 1 trick 啦，即係 cruising 就9成咁做 tricks 咧就1成嘅。咁呢個咧就絕對係啱晒我口味啊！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咧，就係我踩呢塊嘅時候咧，冇上次踩呢個Surflight Flippy 嗰陣，即係嗰種橫向嘅高低差咧，就並冇造成太大影響㗎啦。因為好多時佢個速度比較快啦。個碌比較腍啦，咁過障礙物嗰陣時咧就唔係話太大嘅阻力，所以咧佢嘅速度咧亦都係比呢個 Lanyards 嘅 Surflight 50咧高1截嘅。即係如果有機會咧，我就可能會即係換過塊 deck 等佢更加即係做 skateboard tricks 咧就更加好嘅。咁同埋啦，我平時係點用咧？我平時咧就唔係用佢呢隻OJ3 㗎啦，因為60mm咧對於香港嘅路面係有啲細嘅，我就會用翻Hox 嘅65啦，即係喺另外嗰塊Surf Cruiser 嗰度拆落嚟啦，即係過呢個障礙物嗰陣時咧就會有更加好嘅表現啦。咁好啦，就係咁啦，呢個Santa Cruz 聯乘呢個 Kava 嘅trick surf skate 啦，可以落到板場做 tricks 嘅 surf skate 嚟嘅，即係呢塊 hybrid 板咧就絕對打破晒，即係我哋一般對呢個surf skate 嘅黑板印象重clearance 高pop 唔到板做唔到 tricks 啦，即係佢呢個係絕對咧係打破晒呢個既有嘅框架。我會話咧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咁我相信即係而家最大嘅阻力咧就係嗰個價錢嘅，即係200幾蚊咧，都其實幾貴嘅。大家再睺下，即係有冇啲咩特價啦？即係120蚊美金買到呢塊嘢咧，即係我覺得咧係超值嘅。好啦，就係咁啦。Santa Cruz 聯乘 Kava 嘅Trick Surf Skate 系列啦。市面上即係其中一塊最 underrated 嘅板
兩間大廠都不愧係即係行內嘅首屈一指啊！咁啊，佢嗰個 tuning 啊，嗰個 balance 啊，係做得好好嘅。咁你要 surf 嘅話咧，佢 surf 到；你要玩 tricks 咧，佢亦都玩到。咁所以啦，呢塊 hybrid 嘅trick surf skate 咧，我絕對建議大家有機會就試下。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咁下次如果有啲咩有趣嘅版咧，會攞上嚟同大家講一講嘅。好，拜拜。